發生嘅嗰一方，但其實每個人都支持我哋，佢哋只係咁勇氣講出嚟，一個擁有遠程導喺我哋開始呢個重要儀式之前，佢嘅儀式比呢個更重要。等我簡短交代下 Operation Epic Fury 嘅最新進展。今日美軍繼續喺伊朗進行大規模戰鬥行動，以消除呢個可怕嘅恐怖政權對美國構成嘅嚴重威脅。繼我哋咁耐之前嘅 Operation Midnight Hammer 入邊摧毀咗伊朗嘅核計劃之後，我哋警告過伊朗唔好嘗試喺其他地方重建，因為佢哋已經派得再用嗰啲俾我哋強力炸毀嘅設施。但係佢哋無視咗呢啲警告，拒絕停止追求核武器。此外，呢個政權嘅常規彈道導彈計劃亦都喺度迅速而且劇烈嘅增長。呢樣嘢對美國同我哋駐紮喺海外嘅部隊構成咗非常明確且巨大嘅威脅。呢個政權呢已經擁有可以打擊歐洲同我哋本地及海外基地嘅導彈。而且好快就會擁有可以射到我哋美麗美國嘅導彈。呢個快速增長嘅導彈計劃，目的係要掩護佢哋嘅核武器研發，令到任何人都極之難去阻止佢哋製造呢啲被我哋嚴厲禁止嘅核武器。我哋係一直喺度投訴嘅嗰一方，我哋係想阻止呢件事發生嘅嗰一方，但其實每個人都支持我哋，佢哋只係咁勇氣講出嚟。一個擁有遠程導彈同核武器嘅伊朗政權，對中東以至美國人民嚟講，都係一個唔可以容忍嘅威脅。我哋國家本身都會受到威脅，而且當時已經差啲就受到威脅。我好自豪能夠廢除咗由巴拉克·侯賽因奧巴馬總統簽署咗伊朗核協議嗰份呢，係一份非常之咁可怕危險嘅文件。佢哋喺3年前就已經會擁有核武器，而且佢哋仲會用埋添。但我唔會等呢件事發生。喺過去差唔多47年入邊呢，呢個政權一直喺度攻擊美國，殺害美國人。每當你見到有人斷手斷腳，或者塊面被暴力炸到粉碎，幾乎可以肯定係由伊朗嘅路邊炸彈造成嘅。呢啲炸彈呢係由蘇萊曼尼將軍放嘅，佢係路邊炸彈之父，佢自以為好自豪，但係我已經解決咗嘅。咁我哋第一個任期，呢個係我哋最後亦係最好嘅機會，去進行我哋而家做緊嘅打擊，消除呢個病態同邪惡政權所構成嘅唔可以容忍嘅威脅。佢真係好變態同埋陰險。我哋嘅目標好明確，第一，我哋正喺度摧毀伊朗嘅導彈能力。你哋見到呢樣嘢每小時都發生緊，仲有佢哋製造全新導彈嘅能力，佢哋整出嚟嘅導彈仲相當唔錯。第二呢，我哋正喺度殲滅佢哋嘅海軍，我哋已經擊沉咗10隻船，佢哋而家喺海底。第三，我哋要確保呢個全球頭號恐怖主義贊助國永遠唔可以得到核武器，永遠都唔會有核武器。我由一開始就係咁講，佢哋永遠都唔會有核武器。佢哋本來呢正透過一份簽嘅協議，合法咁獲得核武，係我哋國家愚蠢嘅簽嘅。最後，我哋要確保伊朗政權唔可以繼續喺境外武裝、資助同指揮恐怖分子軍隊。我哋以為達成啲協議，但之後佢哋反悔，之後佢哋攞翻嚟。我哋以為有協議，佢哋又反悔。我話你唔可以同呢啲人打交道，你一定要用正確嘅方法。今日我哋為4位英勇殉職嘅美國軍人哀悼，並向佢哋嘅家人致以愛同支持。為咗紀念佢哋，我哋會以兇猛不屈嘅決心繼續呢項任務，去粉碎呢個恐怖政權對美國人民構成嘅威脅。而呢個的確係一個威脅。我哋擁有目前世界上最強大、最有威力嘅軍隊，
我哋會輕易取勝。我哋嘅進度已經大幅領先預期，但無論要幾耐都冇問題，無論要付出咩代價，我哋都會。我哋由一開始就係咁做，我哋預計要4至5個禮拜，但係我哋有能力維持更耐，我哋會做到無論點都好。今日有人話佢哋話，總統想好快搞掂，之後佢就會覺得悶，我唔會覺得悶，呢件事一啲都唔悶啦。你同唔同意 Pete？我唔覺得有咩將軍，我覺得呢件事一啲都唔悶。傳媒嗰邊真係有人嚟講，你過咗1、2個禮拜就會覺得悶，唔係，我哋唔會覺得悶，我從來都唔會覺得悶。如果我會覺得悶呢，我就唔會企喺度經歷我所經歷過嘅一切。我同你保證，我哋預計要4個禮拜去剷除軍事領導層，如你所知，大約1個鐘就搞掂嘅，所以我哋進度超前好多。但係請同我一齊感謝每一位英勇嘅美國軍人，佢哋正身處險境，佢哋真係好犀利。我只想多謝你嘅，我哋呢度就好多位非常多謝你嘅，多謝。